各位啱啱睇完我喺屯門嘅工作記錄，喺安裝產品嘅過程入邊，發覺到單位入邊嘅電力系統有部分位置嘅電線係唔符合安全規格，包括咗電線嘅接面積不足，以及沒有接地水線做保護，所以唔符合機電工程署守則嘅要求。因為有好多業主唔一定對電力裝置有認識，好多時都係聽裝修師傅講，當然亦有啲裝修師傅根本亦都唔識相關嘅法例同埋守則嘅要求，說明咗單位入邊不符合安全部分嘅問題，必須要修復達至安全標準要求，避免咗電力以及火災嘅意外。因為 Tylightinghk 係機電工程署嘅註冊電業承辦商，編號028735，喺安裝、改裝、維修、檢測、設計固定電力裝置嘅時候，都會按照機電法例406章委任註冊持牌電工監督以及處理相關嘅固定電力裝置。完成相關嘅工作後，亦會提供機電工程署表格 21完工證明書俾電力裝置擁有人，證明經過 Tylightinghk 處理嘅裝置係符合安全要求。呢一份白紙黑字合法合規嘅信心保證，並唔係坊間一啲無牌嘅公司以及一啲無牌嘅師傅可以媲美。安全第一係 Tylightinghk 嘅服務宗旨最重要嘅一環啊！所以各位朋友，如果對以上影片內容想了解多啲，歡迎各位喺留言區留言，亦都歡迎親自嚟到灣仔利威商業大廈9樓全層 HKTVmall 保養中心查詢，我會親自喺度為各位解答產品以及電力裝置嘅問題。多謝各位收睇，覺得中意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。我哋下一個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